九官就係九官，幾時都唔會令我哋失望嘅。我哋首先聽下佢講乜先。先呢，就係我哋而家初步嘅調查呢，就喺宏昌閣低層呢，係嗰啲圍網係着火先嘅。咁啊頭先我講過啦，我哋初步嘅研究呢，就係話呢啲圍網呢，嗰個嘅阻燃度係合乎要求嘅，但係嗰個發泡膠係高度易燃嘅。我哋初步嘅調查相確信呢，就係呢啲燒着咗嘅發泡膠，令到個溫度呢係非常高，令到呢係呢個嘅圍網，包括埋個竹枝同埋其他物件呢都係着火，亦都包括玻璃爆破咗之後呢，係啲火飛咗入去室內，燒着咗室外入邊嘅雜物嘅。大家要明白呢個圍網雖然係達到一定嘅阻燃嘅要求，但係當你遇到高溫嘅時間呢，都會着火嘅，包括竹棚都會着火嘅。佢係只係阻燃嘅啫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初步咁大概就係個記者問佢呢次大火嘅起因啦，同埋外間普遍認為係人禍喎。局長你點睇啊？咁佢就話經佢哋詳細調查之後就發現，首先呢就喺宏昌閣個竹棚嘅圍網起火嘅。咁但係佢之前就不停強調個圍網係阻燃嘅喎，即係唔會咁易點着嘅喎。咁但係佢話呢次意外嘅起因就係啲圍網隔離有啲發泡膠，咁啊助燃，咁啊搞到發泡膠就累到啲圍網都燒着埋，咁啊令到啲竹都燒着埋。咁即係呢次嘅元兇呢，就係發泡膠，圍網係唔關事，圍網係好人嚟嘅。咁佢點解不停強調？我聽到佢啲講咗4次度啊，即係話我哋之後攞去驗過啦，咁係合格嘅，合乎標準嘅。點解你煞有介事咁不停講呢樣嘢呢？你而家就賴落啲發泡膠度，發泡膠邊個整啊？發泡膠咪而家俾人拉咗3條柒頭啊，即係承判商啦。咁琴日就賴碌竹啦，今日就賴發泡膠啦。聽你咁講，彭網真係無辜喎，好人嚟嘅喎。咁睇你第2日咁高調咁去拉個承判商嗰3條撚樣啦，咁其實你哋都係一早有預謀噶啦，即係想將呢隻死貓執晒落去嚟度啦。咁其實又係咪死貓呢？都唔係嘅，3條撚樣係抵死嘅，不過有更抵死嘅人啦，即係唔應該只係佢3個俾人拉。你諗住推晒落去度，你話個棚網合格就係合格㗎啦。即係咪覺得香港人而家呢幾年見到你哋做咁多撲街嘢啊、陰質嘢啊，都唔出聲，都冇人反抗嘅時候，你覺得香港人係戇鳩嘅真係？你講乜就信你？即係你覺得香港人會收火？而家係全世界睇到。你白紙黑字，勞工處處長回覆人啊，同人講你哋嗰個裝修外牆係唔涉及一啲熱工序嘅，所以火警嘅機會係好微，嗰個棚網係冇問題嘅。你哋係白紙黑字回覆人啊，叫人唔好再嘈啊，個棚網 OK 嘅。跟住你而家仲走出嚟，好意思講話巡查咗16次啊，警告過啊。咁警告咗16次，點解又唔阻止佢呢？唔停佢工呢？你哋好中意執法㗎，停車屙督尿你都抄牌㗎，有得警告嘅咩？我警告你唔好違例泊車啊！我未見過你哋咁喎，好啦，兇狠嘅，抄人牌嗰陣。喂，依家講到大棚嘢啦，哇，講緊係1000幾百個住戶，咁呢啲你警告嘅，唔係玩啊？幾時變得咁仁慈啊？其實你點講都好啦，你講到即係個起因係碌竹又好，發泡膠又好，你阿媽又好，即係早知你而家就係想講到唔關你事啊嘛，我燒噶嘛係咪啊？你點講都好啦，其實香港人唔會埋你單嘅，唔係你走出嚟拆嘅，講完就係噶啦，變咗事實噶。你以為成班狗官集體講一個大話咁咪變咗事實啊？你哋平時做嗰啲陰質嘢，咩 cut 人2蚊車啊，cut 人哋咩津貼 ，OK 嗰啲身外物，大家可以忍唔出聲。你而家講緊係你殺死人哋，間接殺死人哋個仔女，人哋父母，人哋最親嘅人，
仲要人哋無家可歸啊！你而家係搞到成千幾2000人無家可歸啊！而家係你班撚樣啊，接到投訴唔理，包括呢個勞工處處長啦、消防處處長啦，居民投訴話佢嗰啲棚網物料唔係阻燃嘅，咁你又話你嗰度大廈外牆維修唔會有咩火警發生嘅，放心，呢個網得㗎啦，係你自己書面回覆人嘅，咁即係收撚咗錢啦，唔使介紹啦係嘛？咁另外潘焯鴻多次去信消防處處長，話嗰啲唔合乎消防嘅安全標準。好，消防處處長又唔理，其實呢兩個撚樣係責無旁貸嘅。你唔好諗住而家賴嚿發泡膠賴碌竹，就真係冇人再提個棚網啊！其實你知我知，你阿媽都知。個棚網起火先噶嘛，你自己講噶嘛，你啱啱先講完，但係你又煞有介事咁喎，話個棚網係無辜嘅喎。其實你講到我一頭霧水嘅，真係你啱啱啊講咗4次個棚網絕對合乎標準啦，係阻燃噶啦，阻燃助燃啊，大家有眼睇啦。咁你講到佢係阻燃嘅，即係唔會咁易燒着啦，但係你又話個棚網起火先喎。跟住個大火又唔關棚網事喎，係嚿發泡膠喎，即係發泡膠搶火咁啊，擠濕咗啲個竹棚，跟住就擠濕埋個棚網。其實我都俾你搞到有啲亂，你又話燒唔着，但係佢又着火先喎。咁但係着咗火又唔關你事喎，係隔離嚿發泡膠扯晒火咁啊，燒着咗個棚網啊，搞到啲竹棚着埋火。但係其實你知唔知而家人哋攞碌竹嚟燒啊？係點燒都燒唔着啊！竹真係好難燒着噶。你而家話個發泡膠搞到個棚網着咗火，你咁樣講啊，真係搞到全香港啲人着緊晒火啊！好心你，其實你哋呢班柒頭即係玩咗2年幾，差唔多3年啦。邊一次你哋會認衰啊？即係次次你哋做得埋啲撲街嘢啊、戇鳩嘢啊，搞到一鑊粥咁，次次都冇人會話認錯，低低地慣一鋪。哎呀，呢度係可以改善啊，係有啲地方做得唔係咁好啊。認佢錯會死咩？屌你老母！即係好似唔認錯就冇錯咁喎，你哋班撚樣。即係平時嗰啲嘢可以忍你，但係你而家做緊嘅嘢係天地不容啊。雖然你哋唔係放火嗰個，但係如果你哋一早有居民投訴嘅，你正視個問題嘅，喂，你哋3億幾，其實都執到笑啦！屌你老母，你整個阻燃嘅合規格嘅棚網，貴20-30萬，咁你咁多棟大廈都係貴100-200萬啫。咁你屌你老母，你3億幾？你有一半係噏大嘅，賺少100零萬唔得啊！你咪叫承判商換撚翻啲合規格嘅咯。你又要執到盡，屌你老母偷工減料包庇，咁你諗住而家整死咁多人，叫阿鄧炳強出嚟柒下，咁大家唔記得咗，真係唔會追究。我同你哋班撚樣講啊，香港人呢壇嘢呢，唔會咁樣順攤。好似以前咁唔出聲啊！你搞阿婆2蚊唔俾佢搭呢啲車咩？冇問題，身外物。但係你而家整撚死人啊！屌你老母！你以為好似之前咁講2句冇嘢啊？冇撚癲啦！其實發生咗咁大件事，全個香港愁雲慘霧。作為官員啊，有少少人性，你開呢個記招都唔係講埋呢啲嘢啦，係嘛？你係咪應該安撫下香港嘅市民啊？睇下邊度呢次個拯救行動有邊啲地方做得唔好啊？邊度不足啊？咁安撫下一啲冇咗親人嘅家屬、受影響嘅災民，邊啲地方可以更加多支援佢哋？係咪應該講呢啲嘢呢？如果你哋冇得住啊，點可以揾邊個啊？我哋有啲咩新措施啊？你哋係咪應該講呢啲嘢？點樣幫助佢哋？
哦，你唔撚係嘅，你而家一出嚟，你第一樣嘢係做乜撚嘢？講大話咯，鳩噏咯。眾目睽睽睇撚到係個棚網燒溶咗，跟住就滴啲火種周圍吹啦，跟住搞到隔離左右嗰啲全部着晒火啦。但係你竟然講到而家個元兇係發泡膠同埋啲碌竹喎，即係你而家講到個棚網係合乎標準啊！即係成件事嘅起因唔係佢，係發泡膠同個竹棚。你哋卸膊冇問題，預撚咗你係周圍推噶啦，早知乜都係唔關你哋事啊嘛，有錯人哋錯啊嘛。即係你平時點卸冇問題，屌你老母冇人理你，屌你老母你而家搞出人命啊，撚樣！你條撚樣係咪慣撚咗手勢，係唔係都反駁啊？反駁隊隊長啊嘛係嘛？其實呢個記招你唔講嗰個棚網呢，冇人理你啊。你話結果未出啊，而家聚焦去點樣幫助一啲受影響嘅災民啊？喂，咁樣大方好撚多係嘛？靚靚仔仔整翻個正面啲嘅形象唔撚得嘅。登完咁大件事，你走出嚟唔係安撫人喎，你走去反駁賴人認叻。你而家走出嚟同消防隊條撚樣就係俾人個感覺係哇，好似好犀利咁喎，做咗好多嘢喎。你講緊自己做咗啲乜啊？現場個環境係好高溫啊，好多雜物啊，同埋好擠迫啊！屌你老母，燒到起冚冚，7座燒晒啦！屌你老母，個頂嗰啲你又撲救唔到啦。咁嗰陣先成村人去喎，啱啱發生嗰陣時，你哋戇鳩鳩又唔叫人，咁好啦，全部着晒火啦，夠唔撚識啦，你哋成扎人嚟，梗係咁啊，梗係擠迫啦！屌你老母，有事嗰人唔嚟，屌你老母燒撚到冇得救嗰陣，成村人嚟晒做乜撚嘢？踢波啊？實擠迫㗎，唔係多人就好㗎，屌你老母！英嚟人嗰陣。戒爛晒啲網，甩咗個網，隔離左右嗰啲咁咪唔會燒着隔離咯。你當碌竹真係燒得着咩？你燒俾我睇啊！撚樣擠迫喎，現場環境高溫擠迫喎，所以阻礙你哋營救。屌你老母，邊個火場唔係高溫㗎？屌你老母，俾冷氣你涼好唔好啊？其實呢個時候係咪適合講呢啲嘢呢？你哋唔講呢啲嘢冇咁撚嬲㗎，真係。同一時間亦引致好多求助嘅個案，同時一方面要處理呢啲求助嘅個案，亦要必須將唔同單位嘅火警撲滅，一步一步咁去推進。至於頭先局長都有提到，喺網上有好多討論關於我哋嘅行動，我呢度一一作一個講解，有提及過點解我哋唔使用呢個直升機喺呢次行動裏邊。我必須要強調，如果用直升機喺呢個火警裏邊掟水彈，如果喺個樓宇嘅上空投擲水彈，啲水係唔會係不會係會落入個火場裏邊，只會淋咗去一個大廈嘅外圍，同個滅火行動係冇直接關係。你哋咩事影響救援啊？你而家消防走出嚟話，同時要接聽一啲求助電話，又要去火場，所以影響咗救援。你哋揸住個電話去火場嘅咩？唔係接聽呢啲求助電話嘅有專人去接聽嘅咩？咁落火場救人又係一班另外一 team 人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講撚到好似揸住電話去火場救人咁，你唔好玩啊！你知唔知自己噏緊乜㗎？你兩條撚樣。跟住消防隊嗰個代表又話睇到網上一啲謠言，你咁撚得閒上網睇人哋點樣講你啊？你而家走出嚟反駁隊喎。至於點解有啲人質疑唔用長少少嘅雲梯呢？就因為香港都好少用到呢一種咁長嘅，咁啊即係你冇準備啦。你又話道路容納唔到，
你嚇鬼咩？屌你老母，100米嘅吊機都可以喺路上面行啦！屌你老母，路上面容納唔到，你嚇鬼啊！你講撚完就係㗎啦。跟住又話點解唔用直升機去投射水彈啊？你話咩啊？因為個水彈唔可以直接灑落去嗰個室內，咁啊對救援係冇幫助嘅。你而家係個棚架嗰啲圍網起火喎，你話而家抌水彈只會喺嗰個大廈外牆，去唔到室內，咁咪啱咯。你而家係嗰個棚網起火啊嘛，咁啊抌水彈，你話水彈只會灑去室外啊嘛，建築物嘅外牆啊嘛，咁咪啱撚晒咯。咁點解你話唔識用呢？定係你真係唔識用呢樣嘢啊？跟住無人機，你又話網上邊有一啲話點解唔用無人機救火？你話人哋無人機只係試驗階段啊？你個撚樣就試驗階段，你係咪新嚟㗎？你啱啱出學堂㗎？跟住你又話無人機承載個碌水喉，咁就冇你哋消防車個碌咁粗啦，咁就唔適宜用嚟救火嘅。唔適宜用嚟救火，即係幼身啲就唔肥得水嘅，咁閹撚咗你又好啦。即係無人機嗰條水喉冇你個碌咁粗，咁唔可以用嚟救火噶嘛？人哋係得，即係嗰碌水喉幼啲，就寧願好似你哋咁放喺上邊，直頭唔淋水，咁啊最好啦，由佢燒通頂，所以咪搞咗48小時咯。因為你哋啲水都肥唔到過去，咪由佢燒，啲人咪由佢被困咯，由佢燒死咯。咁就係唔用無人機就仲好，係咪？因為唔識用，定係你唔撚識啊？你選擇係唔肥，都唔寧願攞碌幼身啲嘅去肥，你係咪傻撚咗啊？即係你哋講埋啲嘢完全都唔合理，其實你哋唔講好過講㗎呢幾招。我都唔知你哋出嚟做乜撚嘢，反駁唔認衰都不特止，你仲要呢個時候你走嚟認叻啊！我交俾下一位同事分享下我哋救火嗰個過程，同埋點樣去營救嗰一個人，嗰個生還者。其實我知你營救咗一個人㗎，嗰個人坐喺樓梯啊嘛，仲清醒啊嘛，講撚咗7次㗎啦。之前新聞咪講過咯，你出嚟做乜表演啊？咁你救一個人出嚟唔係應份嘅咩？消防員，所以頒個獎俾你。你班撚樣真心假意做下戲都好，呢個時候就唔好喺度講埋呢啲嘢。認屎認屁救咗一個人啊，大家知㗎啦。救唔到嗰啲人你唔講，淨係講自己，哇做咗啲咩啊？有咩叻啊？做咗啲衰嘢呢？做得唔好嗰啲嘢，做錯嗰啲嘢呢？射撚晒出去，做得好嗰啲啊，攞一件事出嚟講，有事就唔關你事。點解延誤呢？就係因為有人打電話嚟，屌你老母臭係淨係識推卸責任，一個係咁，兩個係咁，你班撚樣似翻個人得唔得啊？呢個時候唔係講埋呢啲嘢咯，你班撚樣咁撚得閒喺政府總部嗰度開會，就係講埋呢啲話，點樣可以甩咗隻鑊俾人啊？點樣可以？唔關你事啊！射撚晒俾人啊！點樣可以攞彩啊？認屎認屁啊！你諗下點樣安置一啲無家可歸嘅人好撚過啦？你而家諗啊，屌你老母，俾個方艙人哋住7日啊！隔離啊！屌你老母，咁撚得閒諗埋呢啲嘢，自私自利啊，損人不利己嘅嘢，你諗下點樣真係幫下啲市民啊？屌你做官唔係咁做噶！着數你又識攞，屌你老母！喂，真係你少少良心企喺個市民嗰邊，你哋冇一個人有嘅，個撚個屌你老母攞着數，自私自利，你班撚人理死你事，都唔關你哋事咁啊！你冇一個真係真心嘅，至少你鳩噏射博係咪呢個時候走出嚟呢？你哋
呢個時候走出嚟揾阿鄧炳強講埋呢啲嘢嘅，就係你哋咁啊三司十局咁樣樣坐埋一齊商量過㗎啦。哦，搞成晚唔係檢討做得邊度做得唔好嘅，點樣幫助呢啲災民嘅，搞成晚就係講埋呢啲嘢。哦，點樣可以屌你又唔好撇清晒關係啊？哦，賴完碌竹好似人哋唔買帳喎，你又賴發泡膠。啊！發泡膠掂喎，咪可以射晒俾嗰3個人咯，橫掂拉咗咯。你哋真係冇撚傻啦！我同你講啊，呢壇嘢，你話發泡膠又好，你老母又好啦，呢壇嘢香港人唔會就咁算嘅。你哋走着看啦，放長雙眼睇。我唔撚理你發泡膠定吹波膠，乜膠都好啦，早知冇人會賣你帳㗎。屌你老母！你而家係幾百條人命啊，撚樣發泡膠，你柒下柒下。今日講完咁多先。一講起呢班，淨係識揾香港人笨柒，揾着數，即係唔係做嘢嘅狗官呢，我就真係冇乜心情。唉，希望呢班撚樣早走早着，唔係真係香港好快變成第3世界國家。好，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